Hello，各位香港嘅朋友，大家好啊！我係喺皇庭呢邊做大亞灣呢邊做家裝嘅 Yuki 啊。今日呢集視頻咧帶大家嚟到我哋粵海麗宮呢度嘅小區啦。咁呢度咧就依家做緊收尾嘅工作啦，因為佢係今個月嘅30號咧就開始收房噶啦。咁呢啲工人咧全部都喺度施工啦，做緊花花草草啊呢啲喺度整緊我哋啲花花草草，令到我哋啲成個小區咧，嗰啲綠化咧都比較做得比較好嘅。咁你都會見到，跟住我鏡頭咧都會見到我哋呢邊咧，就其實我哋公司咧都簽咗有幾套房嘅，好似我哋南北通啊，或者係嗰啲小嘅戶型啊，80平方即係80平方、90平方啊，呢啲我哋呢邊都簽咗好多套嘅，咁有各有各嘅風格，因為每個業主咧都中意嘅。風格都非常之唔同啦，咁我哋跟住我哋鏡頭咧都會見到呢一度一棟啦，咁啊其他同埋7棟嗰度咧，我哋依家做緊就啲清潔工喺度做緊就啲清潔我哋啲玻璃啊，咁因為我哋月尾咧我哋要收房啊嘛，所以到時咧都會希望大家嘅香港朋友都可以過嚟呢邊可以睇下呢啲裝修又好，或者到時睇翻我哋做緊嘅嗰啲風格啲效果圖嘅。咁其實佢呢邊嘅綠化咧做得都幾好嘅，因為入到嚟都非常之清新啦。你會見到成個小區嘅下邊呢個綠化嘅位置咧做得都 OK 嘅，比即係喺靠近海邊呢個地方嘅小區咧，其實佢呢邊咧其實風景又好啦，同埋啲自然風啊呢邊環境都 OK 嘅，同埋咧會見到呢邊同埋。呢邊見到嘅所有嘅綠化又好，同埋呢個休息嘅地方咧，同埋你平時帶啲小朋友啊落嚟玩下都呢個環境都可以嘅，同埋嗰邊嘅設施啊、建材啊，全部已經整好晒啊，所有嘅設備噶啦。咁我哋都針對呢邊嘅業主咧，即係細嘅戶型咧，我哋都有推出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套餐禮包啦，咁即係79,900咧，入邊係包括送俾大家係9件套嘅家私，同埋全屋嘅窗簾、全屋嘅燈具啦。咁我哋到時咧都會有我哋都要免費幫到大家咧去驗房去收房嘅。仲有啲即係香港嗰邊嘅業主咧，佢都有擔心，即係話粵海呢邊佢有一個裝修嘅基金，咁我哋公司全部嘅資料全部都已經整齊全噶啦，咁到時去裝修嗰陣時咧，你呢一筆錢咧，可能如果係後期會比較慢啲嘅話，我哋都會褪翻你嘅戶口，或者係你到時去裝修嗰陣時，佢都會頂翻你個工程款嘅。我哋所有嘅資料全部都已經全部齊全晒噶啦，到時你隨時嚟到我哋公司都可以了解到呢一方面嘅嘢。到時都歡迎大家嚟到公司去了解所有嘅裝修啦，同埋我哋所有嘅裝修入邊嘅所有套餐、禮包、活動，所有全部都同大家講清楚嘅。咁呢一期嘅視頻呢度拍攝到呢度，咁後期有需要 Yuki 幫手嘅，隨時可以私信到我或者聯繫到我。咁我哋呢一期嘅視頻呢就拍攝到呢度，拜拜。